我發現我屋企咧整完三文治之後咧，就剩得好多呢一啲麵包皮。咁不如我哋咧就整一個蒜蓉麵包粒做我哋嘅下午茶，一齊開始啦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時候咧要將嗰啲蒜蓉咧切成蓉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將佢切片啦。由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刀個尾嗰度整佢成蓉，就係咁樣，要整到佢好碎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嗰啲蒜頭咧已經差唔多切成蓉啦，係時候咧就要掃佢落個碗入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時候落丁咁多油落去嗰啲蒜頭度啦。嗱，你用乜嘢油都得嘅，但係我咁啱方便咧，我就落芥花籽油。你可以落橄欖油啊、粟米油啊、花生油啊，所有都得。但我今日咧用嘅係芥花籽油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等嗰啲蒜頭咧浸幾分鐘。咁同時咧，我哋就要處理我哋嘅麵包粒。麵包粒其實好容易處理，純粹就係剪佢做粒，盡量剪到佢差唔多大細，等佢焗嘅時候，嗰熱力散播得平均少少。我哋而家嗰啲咧蒜油咧就已經準備好咗啦，我哋嗰啲麵包粒已經準備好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啲麵包粒咧就放入去個蒜油嗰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呢一啲麵包粒咧就倒晒落去。就倒晒落去自己用隻紙摺出嚟嘅兜嗰度，然後咧就掃興佢，就係等佢咧就可以均勻咁樣受熱。又記住咧，剩低呢一啲蒜頭咧都要掃埋上面，我哋唔想生任何嘢。好啦，咁而家最後一個步驟咧，就係將呢一啲放入焗爐，喺180度之下咧焗15分鐘至到20分鐘，就係因應咧你個麵包有幾大或者有幾細啦。最後可以隨你個人喜好加少少胡椒或者鹽落去你嘅麵包糠嗰度，然後就完成啦。哇！呢啲已經出咗爐啦，而家咧就係時候試味啦。全部充滿晒蒜頭味。你真係要試下，又簡單又易整。